好啦，又翻到嚟啦。咁啊，呢條片應該係第二條嘅攻略片啊。咁啊，自從上次原來抽到呢個吳天格斯之後呢，原來發覺好多鋼林呢，我都係打到啊。咁啊，俾大家睇睇啊。咁啊，就好似10倍教皇拳啦，上次好似拍咗係嘛。跟住原來仲有呢兩個。超三悟空咧，我已經係升埋噶啦。之後超三比達咧係未升，爭5塊碎片。你見我而家冇晒體力噶，但我都照拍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得一個好有一冇計，得一個睇睇先，係8必殺技嘅。之後用翻我嗰隊速隊啦，就係升咗嘅10倍教皇拳，之後加維斯啊，杜拉格斯啊，跟住呢個係低紀錄雲，仲有邪念波同埋一隻超2嘅孫悟空。主要都係攞氣啦，其實。哇！咁啊拎晒啦。好，咁佢第一關係記嘅，咁我哋又打完呢關之後呢就好輕鬆啦，只要過呢一版就 OK 啦，基本上。咁啊，過呢關唔難，但我係諗住挑戰呢個零石零道具。話咁快已經冇血啦，佢已經。咁啊，好明顯係攞氣唔夠多啦，咁啊。開唔到技啊，好多都，不過唔緊要嘅，下一關先係重點。因為佢得3紅血咧，其實好脆嘅佢，而且我呢個2個隊長加埋咧都幾高防，係氣唔夠嘅，我覺得成隊都好 OK 嘅。咁啊，邪念波去頂傷啦，咁就出咗個教皇拳先。我求其撳啦，OK 得，呢一波應該大傷害嘅，呢個應該係。係啦，剩翻最後一行血，因為擋晒，就算出必殺技都扣唔係好多血啫，因為我哋有16萬 ，OK。乜都開唔到。
第一次出必殺技啊，對面。都係3萬啫。咁啊，完啦，求其撳都係已經。好啦，就係咁簡單，零石零道具。好啦，咁啊，再望望呢排入邊更新咗先。喺邊度啊？呢隻啦，升咗啦已經。跟住我今日升嘅呢隻超生，我應該要食埋呢招技我先升啊！我唔記得咗啊。跟住而家擺咗喺度，仲有就冇啦。界王強升咗啦。超3比達未升，其他就應該冇乜更新啦。咁啊，佢送嗰啲老界王信，我食晒落去隻嗰支達度，下一次就應該全部擺晒落去呢個嘅吳天格斯，再先係10倍界王權。咁啊，睇下下次有冇其他攻略片啦。咁啊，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